各位觀眾早晨，歡迎大家收看開市錦囊。首先呢就跟大家跟進隔晚外圍股市的收市情況。美股走勢就反覆，美國經濟數據和企業業績表現不一，加上投資者關注聯儲局主席鮑威爾的講話和中美貿易談判進一步明朗化，投資者的情緒都是審慎的。鮑威爾在參議院金融服務委員會就貨幣政策和經濟情況作證時就預計今年美國的經濟增長會低過上年，但是整體形勢良好，又說可以對貨幣政策保持耐心。道瓊斯指數低開，最多曾經跌125點，跌穿26000點的關口，指數之後就一度倒升，高見26155點，全日收市報26057點，下跌33點，標準普爾500指數收市報2793點，微跌2點，納斯達克指數收市報7549點，下跌5點。至於美國上市的港股裕泰證券就個別發展，匯控結合港元報63.99，中移動報83.12，中聯通報9.3，中人壽報22.29，中海油報13.79，中石化報6.76，中石油報5.28。歐洲主要股市就個別發展，英國首相文翠珊答應被國會表決會不會無協議脫歐或者推遲脫歐，英鎊轉強對美元升至五個月的高位，但是股市就要向下，倫敦富時100指數收市報7151點，下跌32點，法蘭克福 DAX 指數收市報11540點，上升35點，巴黎 CAC 指數報5238點，上升6點。油價方面，油價就是回穩的，有消息指石油輸出國組織將會維持減產，推動到各方加強遵守減產協議，未有理會美國總統特朗普較早前的批評。特朗普上日就表示油價太高，認為油組應該放鬆推高油價的方式，受到言論影響，同日的油價是下挫超過3%的。紐約期油收市報每桶55.5美元，上升了0.02美元。倫敦布蘭特期油收市報每桶65.21美元，上升了0.45美元。至於金價方面就變動不大，紐約期金收市報每安士1328.5美元，下跌了1美元。美元就跌至三星期的低位，聯儲局主席鮑威爾重申他們會決定進一步加息的時候就會保持耐性，確認聯儲局上個月的政策調整。美元對港元報7.8491，日元110.54，歐元1.1387，英鎊1.3252，瑞士法郎1.0004，加元1.3168，澳元0.7184，紐元0.6893。美國國庫債券方面，十年期的債券息率是2.63厘，三十年期的債券息率是3厘。這一節我們就請來 Michelle 和我們跟進一下環球股市的表現。 Michelle 你好，早晨，你好。見到昨晚美股就表現浩淡增持，三大指數收市都要微跌，市場都要聚焦鮑威爾的講話，見到他都有講到有必要的時候就會調整這個資產負債表的規模，也都重申在貨幣政策方面都會保持耐心的。現在市場對加息的預期是否又再降溫，對後市有沒有什麼提振作用呢？我想其實昨晚如果解讀鮑威爾他出席呢個參議院嘅時候嘅嗰啲説話咧，其實未必真係講到話可以對於2019年成個加息步伐咧，完全話降温或者講話唔加息呢一樣嘢嘅。因為其實佢講到好多嘢咧，包括佢提到對於通脹啊，或者係講緊成個就業市場嘅一啲描述咧，相對嚟講對於美國之後嘅嗰個經濟狀況咧，未必真係話睇得咁差。即係可能講到話大家之前係預期，即係當如果大家見到啲經濟數據未必真係理想嘅時候咧，聯儲局有機會咧係一方面會暫停
庭嗰個縮表嘅步伐啦。另一方面咧，2019年有機會甚至減息添嘅。但係而家即係放鮑威爾尋晚嘅一啲説話嚟講咧，我覺得呢一個預期咧就過於鴿派啦，或者講話其實市場可能有少少太過樂觀啦之前，因為其實頭先即係我哋分析到啦，即係覺得鮑威爾目前嚟講咧，佢嘅立場應該係講緊2019年啦，嗰個加息步縮表嘅步伐咧有機會係減慢。咁咧，但係咧你話嗰個加息方面咧，其實佢都冇真係表到好，即係冇表態或者非常之明確地表示話2019年其實會唔會真係話停止加或者係講到話減息嘅。咁所以其實而家目前咧市場嚟講，對於成個即係聯儲局嘅嗰個立場嚟講咧，可能都係按兵不動為主。咁之前市場反映即係對於聯儲局嘅嗰個轉鴿嗰個預期咧，其實我覺得咧按兵不動就住呢四個字嚟講咧，都已經反映得差唔多噶啦。咁所以如果你話之後啦，大家見到其實經濟數據咧係真係可能都相對比較穩定，咁聯儲局冇一個特別嘅鴿嘅呢一個預期出到嚟嘅時候咧，呢一樣嘢已經真係好難你話再長遠地去支持成個市去繼續向上試多一陣嘅呢一個水平咯。咁所以其實對於而家目前美國嘅後市咧，大家反而係會擔心，即係譬如你話覺得如果聯儲局嘅官員出到嚟啦，見到其實個經濟數據咧其實都係麻麻地嘅時候咧，佢哋咧又反而冇真係話進一步嘅一個轉鴿嘅行為咧，呢一樣嘢會唔會係對個市未必真係咁有利，或者之前過度反映嘅嘢而家差唔多要嘔翻出嚟回吐翻咁樣咧？我覺得而家呢一個市相對嚟講會喺高位比較擔心嘅一樣嘢咯。所以其實對於美股嚟講啦，個後市啦，相對嚟講都係睇得審慎啲嘅。頭先講嘅嗰個因素就未必真係可以支持美股再向上市噶啦。而家其實環球市場都仲關注緊其他嘅一啲嘢啦，譬如頭先阿 U 亦都提到脱歐方面有機會係可以即係延遲翻嗰個脱歐嘅時間表啦。講到話其實之後特集會、特金會方面亦都有大家預期啊，呢啲因素反而有機會支持翻個短線咧向上再試多少少位置嘅。好啊，講完美股之後咧，就同 Michelle 咧講下香港嘅股市啦。見到恆指咧，尋日咧就高開啦，之後咧就要倒跌收市啊。珠寶成交咧都再破千億啊。今日咧恆指咧同樣啦，都係可以高開61點嘅。而家咧升幅咧大約咧就100點左右啦，報28,873點。而國企指數咧就升緊36點啊，報11,582點嘅。咁啊，尋日啦恆指偷完氣之後啦，今日啦終於有力啦，再向上市咧。而家咪大家都係望129,000呢個水平咧 ，Michelle。我諗短線都係望翻29,000啦。咁29,000相對嚟講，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喎，因為之前見到恆指試咗幾日咧，都係29,000呢個關口明顯地遇到比較大阻力啊，咁都係要回落翻嚟咧。暫時嚟講都係28,800、28,900呢一個位置咧，去做一個上落市嘅格局為主嘅。咁但係其實你講到話港股呢幾日嘅走勢嚟講咧，或者講下港股呢一段時間走勢，其實都比較睇翻 A 股方面嘅一個表現啦。咁你見到 A 股呢兩日？前一日咧，其實係一個大成交嘅情況之下咧，咁樣就上證指數都爆咗成5% 上去。咁尋日相對嚟講，可能有少少嘅回吐啦。咁見到其實喺高位整固壓力都有少少。咁畢竟你話兩日，每一日都係超過10,000億咁樣成交，呢一樣嘢其實都好難講。即係你話去到呢一個位置，會唔會真係大家嘅嗰、那個有一啲投資者可能差唔多去到即係嗰啲叫做鬆綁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咁其實佢哋都會有部分嘅回吐壓力嘅。咁所以你話見到 A 股尋日嗰、那個小幅回吐，其實我自己未必真係咁擔心咯。咁始終要睇翻你話之後嗰個成交可唔可以有一個比較即係可唔可以持續翻比較長嘅一個時間？你話如果每一日都 keep 到差唔多，即係唔會奢望，我自己就唔會奢望你話每一日都可以上到萬億。咁當然，如果你話要重現即係之前兩三年之前嗰大時代嘅境況咧，你話每一日都上萬億唔出奇啊。但係呢一樣嘢唔係真係特別健康，所以我自己係會睇翻你話如果每一日差唔多去到8,000-9,000億呢啲位置咧，都其實已經係一個比較好嘅景象。咁其實對於 A 股嚟講，現在大家即除了是覺得整個市的氣氛好翻啲之外咧，咁大家其實都係要睇咧，即係譬如話成個基本因素方面會不會有少少改善的狀況啦。咁你見到1月份的嗰個信貸數據啊、社融數據啊，的確咧係真係好了很多。咁當然那個有佢自己特殊的因素啦嚇。咁另外就是見到其實而家大家對於人民幣的嗰個預期咧，亦都係有所改善，特別是講緊如果美國聯儲局方面未必睇2019年繼續加息啦，對於美元的嗰個睇法相對弱勢的情況之下，更加支持人民幣在2019年咧，相對嚟講會行得比較穩嘅。而呢一樣嘢亦都係即係見到之前喺一個trade talk， 即係大家喺中美貿易談判方面嘅一個著力嘅一個位置啦。就亦都係人民幣之後嘅走勢都會即係相對偏穩翻少少啦。咁呢個係第二樣嘢，第三樣嘢就係講到話之後會唔會即係因為貿易談判有一個進展，關稅嗰一樣嘢可以即係 lift 咗佢咧，咁之後會唔會對於中國嘅一啲經濟數據有機會有一個幫助咧？咁我相信大家都睇住呢幾樣嘢先。咁短線嚟講，可能都即係之前阿習亦都喺即係國家主席亦都係講到一啲即係
刺激翻股市啊，或者講到話將股市嘅個地位擺到非常之重要啊，呢一啲説話都有機會短線可能支持翻個市嘅一個走勢啦。咁但係你見到佢短線的確係即係彈咗成20%+係技術性牛市，但係你真係話要轉牛呢一樣嘢，我相信都要再觀察多幾個月嘅一啲經濟數據，睇下會唔會有一個好轉嘅情況。譬如你話嚟緊要公布翻嘅嗰個一月份嘅一個 PMI 咧，咁睇下呢一個數字會唔會有一個超市場預期嘅表現啦。咁你話即係當然大家都預咗未必真係可以上翻50呢一個擴張區間咁，但係會唔會好過預期少少咧？有一個見底即係回升嘅呢個跡象咧，咁呢啲嘢會係支持個市嘅一啲基本面上嘅因素啦。咁就住呢一啲考慮咧，其實而家啲行對於成個市嘅嗰個睇法咧，相對嚟講係樂觀咗少少嘅。見到個市場其實你見到其實而家有啲行都預期翻，你譬如話滬深300咧個 base case 其實都仲有1.5%上升嘅一個空間喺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因素方面咧，都會支持翻個 A 股可能喺短線有機會再上多一陣啦。咁你見到港股呢幾日比較冷靜，冇跟到 A 股咧，咁我相信亦都係即係你譬如話見到個基本面因素其實真唔係話好大嘅，暫時未見到好大的改善嘅情況之下，港股都比較冷靜。但你話如果 A 股一直長此以往地咁樣係繼續上嘅時候，港股有冇機會仲可以 keep 住呢一種冷靜嘅勢頭咧？我比較懷疑啦。咁所以其實，對於港股的後市咧，暫時嚟講短線咧，我覺得都真係睇得比較樂觀啲嘅。頭先講到話29,000點呢個位置有比較大嘅阻力啦。如果你話短線可以即係突破到29,000點，甚至29,100，舊年呢個七月份嘅一個高位咧，我覺得短線都有機會咧可以即係上翻30,000點呢啲關口咯。如果你話可以補到呢個裂口咧，上到31,000都有機會唔出奇咯。見到咧，恆指咧而家傾傾下咧個升幅咧又再擴大啦，升緊140點啊，報28,918點啦。國企指數都升緊61點，報11,604點嘅。咁至於 A 股方面咧，暫時上證同埋深證咧都有得齊齊向上啦。上證就升緊20點啦，報29,961點，而深證咧就升緊19點，報9,108點嘅。跟住啦，仲想同 Michelle 咧講埋就港交所，因為佢咧今日咧就會公布呢個業績啦。見到咧今朝咧都可以高開超過1%嘅，而家咧都升緊3.6%啦，報273.6啊。然後公佈業績之前咧，好似唔少大行咧都睇好，中金咧都將個目標價啦上調咗12%啊，睇緊咧346元啊。你有預期啦？港交所嘅業績係點樣樣咧 ，Michelle？ 其實港交所份業績咧，其實舊年嗰個情況咧，大家應該個市場都已經有所預期，因為其實港交所好易睇嘅啫，即係你自己大家睇翻個成交，係啦，睇翻個成交，你知道個成交大概暢旺嘅時候，咁港交所業績都自然唔會差。咁舊年其實前三季我相信都相對嚟講成交都 OK， 第四季就相對弱翻少少啦。但我估計其實往年都淨係得一個單位數字嘅一個升幅。咁但係第四季可能相對嚟講，大家都預翻嗰個你譬如話衍生工具成交方面會比較大啦，亦都有一啲比較大隻嘅新股，你譬如話大家印象當中記得海底撈啦，或者一啲生物醫藥股啊、藥明康德啊，或者信達生物啊呢啲嘢，其實都係第四季上市。咁呢啲嘢都會即係又嚟翻港交所第四季嘅一個收入表現。咁只不過你即係第四季相對全年嚟講一定係弱啲嘅啦，只不過咧2018年全年嚟講咧，相對2017年，我相信2017年咧而家見到即係市場估計都有差唔多20%-30%咁樣嘅一個升幅嘅。咁其實而家你即係對於港交所嗰份業績嘅憧憬咧，我覺得唔係淨係即係講緊話2018年嘅表現如何啦，而係講緊其實對於未來成個港交所嘅嗰個表現啦，包括之前其實睇大家講緊大灣區嗰樣嘢嘅時候，亦都係講到其實對於香港嘅地位啦，或者講對於港交所嚟講喺成個以後中國市場要吸納更多外更加多係外資嘅時候，港交所嘅地位如何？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因為你啲外資入去，其實都主要通道都通過匯互通。咁呢一樣都有機會喺之後令到港交所每日嘅成交可能有一個 double 咁嘅情況，但係我之前比較樂觀嘅估計啦嚇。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最近嘅，即係比較最近嘅事情就係講緊 A 股納入 MSCI 指數當中嘅納入因子會提升啦。咁呢一樣嘢由5%提升至20%咧，其實都我覺得個市場嚟講都應該係一個相對比較確定性高少少嘅一件事噶啦，咁呢一樣亦都真係可以短時間之內令到嗰個成交可以有一個擴大啦，同埋其實都利好翻成個市嘅一個走勢嘅。咁同埋你見到近即係呢一段時間咧，其實嗰個北水方面亦都係嗰個流入方面，亦都係反映翻嗰個市場嘅情況。咁對於嗰個 MSCI 嗰一樣嘅預期咧，其實我覺得個市場最近呢一段時間你見到嗰、那個無論係兩市嘅成交又好，定係港交所最近嘅嗰個走勢又好咧，其實都已經反映得比較多噶啦。目前
嚟講，我覺得都真係睇翻對於之後港交所未來嗰幾年嘅預期，會唔會喺一啲譬如話其他嘅方面有所嘅一啲憧憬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係有機會真係可以，如果大家睇翻好港交所之後喺成個即係你話中港股市又好，成個亞太區嗰個地位嚟講咧，真係有機會再向上市多一陣嘅一個比較大嘅原因嘅。咁如果真係你話睇好呢一啲嘢啦，就算你見到呢一段時間由賺大概200蚊反彈上到去270蚊呢啲位置，有一個咁大嘅升幅咧，都未真係完全反映曬頭先所講對未來嘅嗰個憧憬啊。所以大行睇到340蚊呢個位置咧，我覺得真係唔出奇嘅。咁只不過你話而家呢一個位置啦，咁我覺得如果你可以即係等咗呢一陣業績過到去啦，等佢翻翻去到長線投資嘅情況啦，翻翻去到260蚊樓下呢啲位置再去吸納咧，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舒服嘅位置。但係如果你唔介意短線波動咧，就算現價吸納，我覺得都係吸引嘅。好啊，唔該曬 Michelle 你嘅詳盡解説啦。咁呢一節咧都同你傾到呢度先啦，同你申報翻啦。頭先我哋提過嘅股份有冇持有咧？冇持有嘅。好啊，唔該曬。我哋而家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咧仲會有其他嘅直播環節，我哋轉頭再見啦。耀財 Money Hunter 提提你，現貨黃金買入價1328.79美元，賣出價1329.64美元。現貨白銀買入價15.803美元，賣出價15.883美元。以上資訊由耀財 Money Hunter 提供。